Hello，係各位朋友。今日晏晝忙咗一輪啦，咁而家夜晚啦，咁我都係啦，夜咗返屋企，咁呢個行路嘅時間都夜咗吓，咁所以咧就係啦，我而家坐定有一笪地方比較光少少啦，因為我沿途行落嚟都唔夠光線啊，所以而家喺呢度咧，我今一集咧就想同大家講嗰個智能嘅良好感啊。咁嗱，智能大家都明白啦，即係同知識、智慧、分辨能力即係思維方面啦嚇。咁嗱，或者先從讀書學生個層面講起啦，因為嗱，我喺上一條片都有講過咧，而家現代我哋讀書嘅人咧，即係當然有好多係好喜歡讀書嘅，我相信嘅。亦都有好多同學咧，對追求知識都有一個好強嘅動機嘅，我都係知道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能夠越多，甚至係所有同學都有呢種對知識嘅追求，甚至喜愛咧，其實讀書就變咗係一種享受嚟嘅。但係當然啦，即係礙於我哋而家喺好繁忙嘅教育制度，功課、測驗、考試、評分種種嘅壓力咧，其實會導致好多我哋嘅同學們咧，佢不斷咁去做好多嘅事咧。當然唔係好多有得選擇嘅情況底下要做啦，而且嗰個嘅限期要好趕啊，嘅量又要好多啊，或者有啲時候要合作完成一啲嘅學習嘅任務咧，咁變咗種種為咗要達求嗰個死線而交嘅功課啊、習作啊，咁究竟有幾多人係喜歡喺嗰個過程裏邊咧發現到一啲嘅知識，或者去努力去尋求，花時間去閱讀啊，或者去透過閱讀嘅資料裏邊做綜合啊，即係去篩選咧。嗱，呢個成個過程係一個我哋嘅智能發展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過程嚟嘅。如果能夠喺成個過程裏邊發覺每一次睇到或者發現同埋即係睇明咗一啲以前唔知嘅知識咧，咁佢就係叫做有得着啦。嗱，呢個得着咧，其實我哋喺情緒嗰度都略略提過嘅，就會對知識產生一種有洞悉嘅感覺咧，係好高嘅愉快感㗎嚇。亦都當然而家今一集係講智能嘅良好感啊嘛。我哋細個啦，我啦嗰年代咧，我哋睇10萬個為什麼咧，哇！真係咩嘅題目，一本一本咁嘅細細本嘅書去睇。當然啦，嗱，我成長嘅年代係絕對冇電腦㗎嚇。我哋嗰時真係透過要去到圖書館揾啲實體書，要借要還，有用嘅嘢我哋要影印，企喺度一沓一沓影印咗嘅嘢就攞返屋企再仔細睇咁樣。當然啦，成個電腦發展之後嘅世界已經唔同咗啦。咁亦都因為咁呢，知識嗰個嘅可貴或者寶貴程度呢，好似大大降低啊！好多人甚至有個感覺呢，就覺得知識係浩瀚，即係無盡嘅而且又好容易攞到喎。咁以前好難就話好值錢啦，而家好易呢，唔單止唔值錢啊，甚至都唔再喜歡知識。嗱，咁呢個就會跌咗落一個原先唔應該咁發展嘅方向嘅。就算而家我哋攞到知識嘅方法好多或者好方便都好啦，我哋應該都係對於知識有一種好喜歡嘅感覺咧。而且又快又攞到好嘅知識，各方面即係唔同嘅知識都俾我哋攞到去做一個進一步嘅分析咧。咁其實我哋應該係更加幸福、更加開心嘅。咁頭先我講咗唔重複，就係因為我哋嘅功課喺學業嘅裏邊，喺某啲其他嘅地區返學做習作啦，題目有得揀啦，或者即係做乜嘢
嘅方式去遞交嗰個學習嘅任務，亦都有得揀啦。咁變咗咧，同學去追求知識咧，佢有一種自發嘅動力去做嘅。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哋係被逼啦，或者叫做或者我收翻你嘅字，唔一定被逼嘅，就係冇得揀咯嚇，或者即係可以選擇嘅選項唔多啊。咁變咗咧，即係你一定要做㗎。你冇選項你都要做嘅話咧，咁變咗呢個就唔係學生本人發自一個內在嘅動機咧去做呢份習作啦。咁就會令到好多學生即係唔會體會到背後做完呢個習作，佢係發掘到知識，無論係個人或者一個小組一齊去發掘咧，佢唔覺得好即係享受呢個過程嘅。咁變咗久而久之啦，去到成長啦、大個啦，即係我哋係好方便有手機。手機除咗攞嚟娛樂咧，有啲時候我都同啲家長解釋，嗱，你唔好諗住你啲仔女淨係玩喎，其實佢都學到好多嘢嘅喎。咁當然啦，大前提就係咧，即係我哋選擇嗰啲資訊咧，有啲資訊可以係純娛樂係冇問題嘅嚇，娛樂係即係平衡一個壓力。但係有啲資訊咧，喺娛樂嘅輕鬆嘅資訊嘅裏邊咧，亦都有好多係有所謂長知識嘅，學到一啲新東西嚇。即係如果有一個資料性好簡單嘅一幅圖，佢就收起佢啦嚇，將呢幅圖即係擺落佢個珍藏裏邊咧，咁都係增長佢嘅私人圖書館啊。咁其實都係知識嘅增長嚟㗎。咁所以嗱，我希望無論學生或者已經成人嘅觀眾朋友啦，咁都係對知識有個渴望，咁令到你嗰個智能嘅良好感不斷提升。好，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呢個題目。